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水果俱樂部嘅柳丁啊 ！Hello， 咁我哋今日又翻到嚟玩呢個 Live Boat 嘅 Sky Wars 啦。其實我哋只係玩咗，不過只係一集咁少嘅啫。咁我哋今集就玩第二集啦吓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嚟嘅就梗係要搶嘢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 server 呢個地方咧已經冇晒人噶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點解啦？咁就係因為咧呢個 The Walls 已經開放咗啦，係啦，同埋我就轉咗做呢個乜鬼嘢話？轉咗做0.1.1嚟玩啦，因為個0.1做乜鬼啊？因為個0.1.2.1咧就入唔到 server 啦。咁迫於無奈地，我就要停止咗個柳丁嘅 YMS 生存系列啦，拍呢個 Live Boat 嘅 Hunger Games 或者其他遊戲啦咁樣。係啦，只不過個柳丁嘅生存系列咧，其實今日我都拍咗一集啦咁樣。咁我哋好快咧就會繼續拍翻啦，只要等到佢唔係呢個穩定唔再係測試版係穩定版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再次拍翻俾大家睇啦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好似唔知搞乜鬼嘢啦我。係啦，哇好多正嘢，我哋快啲攞嘢先。我哋要戰勝敵人啦今集。我哋前幾集玩得咁鬼死差，我哋今集要玩得好啲係咪？玩得好啲。咁我上翻啲裝先，睇下有冇啲更強嘅裝備啦。我哋今集，咁我今集咧就諗住改變個玩法啦，就玩攻防戰啊。咁希望應該咧，希望黐線我做乜啊？哇，用銀筒正，乜都攞啲啦，食物嗰啲更加重要嗰啲，梗係攞走晒佢先噶啦，係咪？咁乜都攞啲，咁樣冇特別嘢噃。雪球呢啲攞啲咯，係啦，我哋今集咧就想改變個玩法，玩做呢個攻防戰啦吓，就即係咩嘢咧？咁就即係話呢個我嚟封住晒所有入口啦，咁就唔俾敵人趁機有地方入嚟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大家應該唔明我講咩？點解成日叫我 please log in 嘅？我咪 log in 咗咯，log in 冇 log in 到又點會入到嚟呢度？原來就係得2個人嘅咋？搞鬼錯，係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就戰勝嗰位強敵。其實我都唔知佢強定渣嘅，去邊啊？佢喺邊啊？冇嘅，冇啊，可能有一個廢嘅咋，兩嘢死鬼咗，應該係。咦？點解啱啱好似有第二條嘅？唔係，我已經過咗嚟噶啦嘛。可能但係見到我喺度嘅話就唔敢過嚟，應該係咁。應該係咁。做乜鬼咁叻嘅？咁叻嘅呢個 Sir？ 唉，黐線嘅，叻到爆炸。好啦，咁我哋搵個辦法過去先。OK， 我要呢個箱啊！嗰啲鐵斧正，好多垃圾啊！我呢度好多垃圾裝備咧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可唔可以見到個敵人。不如今集既然只係得一位敵人嘅話，咁我哋不如衝過去打佢啦。咁樣係啦，改變一下個玩法啦，係咪？我揸翻住把鐵斧先。跟住攞翻啲嘢食嗰啲嘢出嚟，佢一定唔夠我做啊！去咗邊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已經，哇，做乜？跳跌落嚟，啲毛球血，究竟佢喺邊啊？搵佢唔到啊！真係，哎呀，我見到佢啦，終於。咁我哋鬼鬼祟祟咁行埋去啦，喺上面起緊嘢啊！咁我哋上去喐佢，我都唔知佢做乜鳩。有冇人咁樣玩 Hunger Games 噶？唔係玩 Sky Wars 噶？佢會同我玩攻防，
咁我都攻佢啦。佢攻我，唔係佢防我，我攻佢，攻防幾好聽。起，哇！真係好難起喎，其實依家叻到咁情況，黐線，叻到爆啊！今集唔知點解，唔係今集，係呢個 Lifeboat Server。希望佢仲未及到我啦吓。但係其實佢係點上去嘅咧？我哋要快少少搵條路上去先。哇！佢呢度咁鬼死多嘢，佢都唔攞喎，真係。如果我哋要上去嘅話，難免要同佢激戰㗎。喂，叻嘅黐線。Okay, good。喂，冇彈。咩冇彈？我講乜啫？究竟？好啦，搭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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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希望佢咧就係位腦殘就睇我唔到啦，咁樣希望啦吓，真係好希望係咁啦。咁我就唔知點解成日叻到起嘢咧，就起到啲嘢起，即係之後咧就要 delay 咁耐先起得出嚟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咧搭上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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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鬼鬼祟祟咁搭上去。喂，黐線！鑽石劍，喂，鑽石劍，有冇搞錯？咁我哋玩第二人嘅呢個史街窩啦。哇，搞錯，真係鑽石劍咁鬼死勁啊！我以為佢好廢先匿埋喺上面啫，原來咁勁啊！我好中意呢個場，我最中意呢架穿梭機咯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真係我好中意下面嘅穿梭機，係啦。咁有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冇咗嘅。好，開始。好啦，咁我哋快啲開箱，攞啲必需品先。廢嘢唔拎啦。做咩啊？做咩咁叻嘅㗎？我攞咗啲嘢冇咗嘅。攞啲呢必需品搭過去中間，搶下中間啲資源啦。我哋要係啦，着下啲褲先，着褲應該喺度嘅佢。妖，黐孖筋。你出完之後嚟啊！好啦，打你個雞，咁白痴唔識玩 Skywars 㗎，癲嘅。係啦，啱啱嗰個閒人嚟嘅，大家可以唔使理佢啦，咁樣。食完屎冇嘢做啫，應該。好啦，講笑啫。咁我哋快啲執嘢先。嗰條友唔識玩 Skywars 咯，我懷疑啊，我唔清楚啊。哇！我就快齊鎖鏈裝咗我諗，但其實鎖鏈裝都冇乜鬼用啊，最好係齊鐵裝啦。但係我哋又冇咁多嘅呢個資源，係啦，我哋快啲攞下啲嘢先啦。哇！呢個箱咩事？其他乜都冇，呢個箱係咁鬼死多嘢嘅，快啲立啲資源先，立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起唔到嘢嘅，試鬼蛋啦。喂，啱啱唔係有條友？呢度有箱，睇漏咗點解啲？攞嚿牛扒走佬。點解成日叫人 lock in 喺上面？我哋攞把石劍上去迎接佢先。希望呢個又唔係揸鑽石劍嗰啲啦。如果係揸鑽石劍嘅話，真係氣場。唉，生嘢食唔攞啦。最衰我依家唔係玩緊0.1、2.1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可以咩啊嘛？黐線啊！哎呀死啦！我封住咗自己條路先，等我合把稿嚟對付你先。石稿 ，OK。死！算啦，
即係話佢即係自己卡實咗住自己啫，佢自己卡實咗自己啦。咁我哋要揾個第二種方法上去啊，因為佢自己卡住咗自己喺上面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喺呢度搭上去啦嚇，應該係唔係嚿石頭嘅，我哋就要攞多啲啦，咁樣。咦？我以為係可以插得甩嘅添，即係咧佢自己卡實咗自己咧。即係話佢可能落唔到嚟啦，咁樣，即係好奸咯呢種方法。其實乜料？又嚟？哦，原來玻璃係拆得爛嘅，我明啦。得啦，好。咁串嘴啊佢，我唔頂，我唔理佢，我不管他啦。希望佢唔好喺後面偷襲我啦，無端端。最衰我依家揾到呢個雪球，如果我揾到雪球嘅話，可以攞雪球劈佢，好難聽，劈佢。啱啱佢攞鑽石劍殺我嗰個又係佢。今集我今場對嘅對手又係佢，又係嗰個咩鬼嘅 MF74，頂，佢係黐線，傻啊！佢依家肯定諗緊係黐線嘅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第三場啦吓。好，我哋如果呢場都輸埋嘅話，咁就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就算贏咗都得，今集嚟到呢度先啦，因為今集都拍得有啲長啦，已經拍咗11分鐘到嘅時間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仲有10幾秒就開始啦，咁依家就10秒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快啲開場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有一個對手啦，有兩個對手，係有兩個對手嘅今場。OK，咁我哋就快啲開聲啦。我最主要嘅就係呢個乜鬼嘢蛋啦，雪球蛋，黐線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快啲攞多啲裝備啦，就準備同其他對手搏鬥啊！好啦，咁快啲開箱。點解有個 Nether Portal 喺度嘅？冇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場就改變一下個玩法啦，咁樣。咁就要佢走嚟打我啦，咁我唔走去打佢啦，咁樣。咁可能今場都會玩得有少少耐啦。如果我哋採用呢種方法嘅話，咁我哋睇下對手強唔強先。如果唔強嘅話咧，咁就咧，算啦，呢間屋根本冇嘢攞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我諗。其實咧，呢個 Skywars 咧，擺明咧係好玩過呢個 Hunger Games 噶咯，因為呢個刺激好多咧，可以喺天空上面同對敵方戰鬥啦，咁樣。所以就刺激過呢個 Hunger Games 好多啦，咁但係我又唔知點解啲人就係中意玩 Hunger Games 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咧我今集就玩場 Skywars 啦，都有一段時間冇玩到，係啊，冇裝嘅，冇裝勁，冇勁裝。sorry， 去到中間裏邊，中間就係嗰度。你想過去冇咁易，啲人好成日叫人 log in 啦，好討厭噶。OK， 咁樣搭過去啦，咁我哋就希望佢唔好攞雪球抌我落街咯。如果係嘅話，我真係手尾長。中間呢個中間真係幾危險噶，其實。希望我哋成功搭到過去啦。哇，跌咗落去啦已經。喂，黐線噶！喂，算啦，咁今集咧就不如都我哋拍多場啦，好冇？係啦，我哋不如拍多場啦，今集太短啦，係啦，我冇諗過我哋咁快死咯，咁樣，又嚟呢個場，跌得好慘噶呢個場，超啲同超。好啦，咁我哋玩埋呢場，咁我哋真係完咗今集佢啦，好冇？咁今集拍咗幾耐？拍咗15分鐘到啦，咁我諗住今集就拍20分鐘咁啦吓。咁既然我哋依家嘅呢個招數咁廢啊吓，咁我哋就算係唔同人 team 啦。
嚟街落街啦，唔識玩 Hunger Game，唔識玩 Skywall， 唔識玩 Skywall 啦，拜拜。佢死咗啦，我諗。做乜佢就食晒我啲嘢咧？真係唔明啊！成日玩親呢個場咧，佢就成日食我啲裝咁樣，太差了。係啦，咁我哋好似話啱啱我見啱啱嗰個人上去咧，就捉到啲裝啦，執到啲裝，咁我哋就上去下啲裝先。幾勁喎呢啲！執下先。有呢個雞肉唔放過，有殺草冇放過。啱啱入面係咪有鎖鏈？唔係，睇錯。好，快啲裝，一大堆靚裝得。睇下先，哇！我哋而家好多敵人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哋陸續 quit 晒啊，可能全部跌晒落街我都唔知啊。係是鬼難蛋啊！快啲上去，快啲搶啲裝先。哇！呢度都幾，喂，黐線，跌咗落嚟。呢度封一封，封，得啦。啲礫石係唔會跌落去嘅，我諗。呢啲全部攞啲啦，咁樣。OK， 鎖鏈盒得啦。OK。正啊！我哋啲裝靚裝啊！我哋今集攞到，但係希望可以揾埋，係啦，揾埋。哇！揾到呢個背脊好攰啊！我哋咁樣玩，哇！冇嗰啲鐵甲嗰啲喎，點解 Hunger Game 成日都唔俾嗰啲嗰啲甲人嘅啫？我唔衰嘅。算係彈唔爛嘅咯。我哋啱啱喺邊度出去嘅話，走啊！我哋咁嘅，喂，點啊？走唔甩嘅，有吓？點啊？點出去啊？我哋吓？唔明喎。完全唔明，大話不解，死啊！佢哋卡住咗喺度喎。啱啱佢點走噶？佢啱啱唔係話可以割爆玻璃嘅咩？咦？下面有個 VIP 啦，咁樣。咁希望佢可以嚟打救我啦。快啲上嚟啦！快啲嚟打救我！我求我走唔甩啊！快啲上嚟打救我啊！我走唔甩啊！喂，搞錯，無情無義。喂，點唔甩喎？用稿。喂，真係走唔甩喎！我卡住咗喺度喎，點算啊？啱啱佢係割邊個玻璃走出去噶？定係啱啱佢嗰個係得嚟噶？冇理由噶，你走唔到啊！喂，點啊？玩完我哋今集，好啦，算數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因為我卡鬼住咗喺度啊吓。咁啱啱俾啱啱嗰個人呃咗啦吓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喂，救命！喂，係咪啊？係咪嚟打救我啊？快啲嚟打救我！喂，係咪打救我啫？你，我覺得你唔係嚟救我喎，老細。喂 ，help me 啊 ！help me 啊 ！help me 啊！喂，係啊，幫手掘下嘢啊，唔該。抌雪球抌下你先，唔知抌唔抌到？唉，係抌唔到嘅。黐線！喂，救命啊！打救我啊！求你！唉，
點算？我俾人關了在這裏啊！黐線，係啊，真係 boring 啊！好啦，算啦，咁咧就嚟到呢度先，我俾人卡鬼住咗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